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神農爺爺，我坐車嚟嘅時候胸口好焗啊，好唔舒服啊！小龍唔使驚，爺爺教你一個身體嘅舒緩小秘訣。你睇手腕橫紋上面3隻手指闊嘅位置有個內關穴，呢個穴位屬於心包經，專門幫我哋調理胸口同心臟附近嘅不適。哦，咁呢個穴位係咪可以緩解暈車啊？聰明，暈車暈船佢都幫到手。除咗暈車，夜晚瞓唔着，心煩意亂，按呢度都有幫助。哇，咁神奇，仲有其他用處咩？仲可以緩解胃痛胸悶，日常保健好實用。記住啦，內關穴係我哋身體嘅急救小能手，日常多留意，身體更舒適。